係咯，以前唔敢落喎呢度。哇！去轉埋佢，好嘢，搞掂。我以為你落腳添，嚟了。牛徑似翻個人啲路，頭先屌你度，真知傻嘅嗰度係屌你老。哦！呢個飛埋係咪？呢個都有啊！睇住啊你唔夠腳力。哇！呢個點飛啊，大佬？呢個唔係嚟㗎嘛？呢個唔係嚟㗎嘛？哇！有糯米雞。哇！鋸晒啲樹油。誒，呢度就有一個喎，原來，但係睇唔到啊！個彎位都睇唔到。係咯，哇！呢個係都係跳嘅喎，呢個可以。爭啲留唔到。哇！呢個都係喎，呢個都係跳嘅喎。呢個僆仔太短啦。係啊，太短啦，有啲危險啊。係啊。呢度有個，呢度有個。唉，呢個太近啦。係啊，哇！呢個牛乸啊嘛，我哋去翻牛徑啦，係嘛？牛徑先啦。嗰個牛乸短啲嘅，嗰邊係牛乸嚟嘅。佢夾硬整落去嘅啫喎，其實，屌你老，好窄嘅啫喎。角度又唔係幾好。係咯。落牛乸就唔使上呢條咯。牛乸短啲嘅。誒，呢度要爬一爬，要爬坡呢度。我哋可能要推車喺呢度，燒腳力啊！係啊，
哦，佢牛乸就唔使點爬噶啦，直落噶啦，牛乸就。唔係佢呢條唔算好斜啊。唔係，反而你太斜又唔得咧，太斜你都要體力控車㗎。哇！呢條咁嘅濕間線啊，呢度睇住濕咗水會線㗎。喂！屌你老味！屎漿添呢度仲係，都係一次啫嘛，玩過我都係，今次第二次。喺呢度都有一個冧落嚟一堆。係咪呢度咧？係啊係啊。呢度唔係㗎？呢度翻返上去㗎。咁嘅咩？係啊，我記得就係啊。哦。好，嚟咯喎。落中間落好啲啊！安全佢哋。係啊，中間好啲。哦，超大級！呢度睇住啊，呢度好大級啊！屌你老母爛石嚟嘅呢啲！哇！我屌你個糯米雞，咁撚大嚿打上嚟！哇！頭先成嚿糯米雞飛上嚟啊！純粹大髀抽筋。OK， 冇啦，最激應該。頭先嗰度咯，頭先嗰度啊，嗰度黐線嗰度又係。喂，有牛 B 喎！牛 B 啊，係啊，係咪啊？牛 B 啱啊！等我唞唞隻腳先嚇。咁撚多路嘅，嗰度有一條咩啊？嗰條係？可以上山頂喺嗰邊再爬落去。哦，呢條就唔使上山啦，真係。可以嘅。可以。邊個咁撚好心機啊？開啲咁嘅路，係咪啊？偷撚咗佢喺呢個位落啊！哦，咁撚樣嘅喂，咁撚搞笑嘅。哦，先至落啊喂！
鎖住個尾係咁跣住落啊！傻嘅。勁啊！呢度收正，嗱一鳩篤落去啊嗱！哦，呢度仲有一條路落㗎，原來。哦，又一條間。呢度又平緩啲啦。哇！頭先咧係咁捏住個尾咧，好似滑板車咁啊，幾鬼搞笑啊！即係練成個甩尾大法係有用嘅玩呢度。如果你驚甩尾咧，呢度你玩唔到嘅，呢度你直頭係。一定你要唔驚甩尾先得。因為你係要唔驚先救到架車㗎。你一驚咧，佢會成日傾向嗰邊咧，你就救唔翻架車噶啦。佢打橫掃噶嘛。你講要放掣，唔係一定放掣㗎。有時你個身位就一就咧，佢會扭翻正㗎。你一定要鎮定先得㗎。如果你驚咧，你硬曬嘅人係做唔到嘅呢個動作。你一定要落嗰時做好多身體嗰個平衡去救翻嗰架車個發尾嗰個動作嘅。唔係就咁硬俾佢，佢要去左就左，又唔係㗎，你要救，都要救翻住佢㗎要。有少少。哇！有 burn 位添喎，竟然喂！啊 burn 位都做埋喎。哇！呢個burn位，呢個係針嚟嘅喎，過咗添，走咗雞添，嚇！哇！呢個唔得，咁肉酸嘅嗰個，呢個啊！哇！呢個可以走上去㗎，咁癲唔係啊嘛？哇！樹枝入碌，嘿！癲馬咁啊，好似，喂，睇住呢個位啊，好深個捉。好，搞掂。